係 Maria， 我同我先生結咗婚8年，我哋有一個仔仔，佢今年1歲半。春天帶住溫暖嘅微風，輕輕敲響大地沉睡嘅門，草木抽芽，花朵綻放，大自然用一抹嫩綠同燦爛嘅色彩，向世界宣告新嘅開始。對於大部分人嚟講，春天唔只係四季嘅開始，而係希望重燃嘅象徵。無論過去1年經歷咗啲咩風浪，呢個時候都提醒我哋，一切都有機會重新出發。對於天主教徒嚟講，春天就好似我哋受洗時候一樣，喺基督內重生，成為天主教徒嘅一份子。天主派遣咗佢嘅愛子嚟到呢個世界上，透過主耶穌基督降生成人，成立新嘅盟約。耶穌嘅降臨就好似春天咁，為大地帶嚟新嘅生命。今日我哋請咗2位嘉賓嚟接受我哋嘅訪問，我哋一齊睇下呢2位嘉賓點樣迎接佢哋生命之中嘅春天。我係阿輝，咁我係新領洗嘅教徒啦，領洗咗大約2年。我有個女女，佢叫 Caitlin 啦，佢今年9歲。咁我同我先生結咗婚之後，咁梗係想過啲2人世界啦。咁所以一直都冇乜點樣諗生小朋友嘅事，直到去到有一個位，我哋覺得係時候啦，要 expand 呢個 family。想更加充實，咁於是我哋就去實踐呢件事啦。點知發覺原來真係一啲都唔容易，當中遇到好多困難，好多嘅失望。咁當時係幾氣餒嘅。咁我同我先生唯有就覺得都係交翻俾天主啦，佢有佢嘅安排。咁於是我哋就不停咁祈禱，努力咁樣去期待。咁過咗一段時間之後，發覺哎呀，原來佢真係聽到我哋嘅禱告㗎。佢真係俾咗一個好好嘅禮物我哋就終於有咗我哋第一個小朋友。本身細細個咧就喺天主教學校度讀書啦，都讀咗10幾年。咁我都聽咗好多天主嘅道理啦，咁我都相信天主嘅存在。但係出咗嚟做嘢之後咧，我就少咗好多機會去接觸天主啦，由於生活嘅繁忙啊，好多瑣碎嘅事情。咁自從我幾年前過咗嚟加拿大之後咧，識咗啲朋友，咁佢就邀請我返嚟教會，就去彌撒啦。咁我就覺得，咦，好似重拾返我對天主教嘅接觸啊！咁我就好想繼續留返喺天主教。況且我都想係喺天主教嘅成長之下長大。咁所以咧就下定決心，喺2年前咧我就同女女咧一齊報讀呢個舞蹈班啦。咁咧真係好開心，好開心！每一次諗到有個小生命喺自己嘅身體入邊，我就覺得係無比嘅喜悅，係啦，喺內在度發出嚟。咁我真係覺得成件事係好奇妙。一定係天主嘅安排。明明2個人唔相識嘅，天主將我哋擺埋一齊，將我哋2個嘅 DNA 結合，然後去創造一樣嘢出嚟，一個生命。成件事真係好似一個奇蹟咁樣，我覺得。係啊，真係好奇妙呢個感覺。咁開心得嚟，當中當然好緊張啦，亦都因為話晒都係第一次迎接呢個小生命。咁我知道呢段時間我哋有好多嘢需要學啦，去點樣學做一個爸爸媽媽啦。咁但係好好彩，身邊有好多嘅親朋戚友，一知道我哋有咗 BB，
就除咗嚟恭喜我哋之外，都即刻俾好多 tips 啊，好多育兒嘅心得俾我哋。咁所以我哋真係覺得自己好幸福。天主再一次話俾我聽，佢有幾咁愛我哋。咁心情咧就會係有啲緊張啦，又有啲起伏，因為都唔知會點嘅。不過喺呢段時間咧，能夠聽到好多唔同天主嘅道理啦，咁啊明白咗好多天主嘅救贖工程。咁對於我嚟講咧，又認識翻好多天主教嘅歷史。咁參加呢個舞蹈班啦，佢除咗俾我更加多了解天主之外咧，咁亦都俾我好多心理上嘅準備嘅。咁有好多機會咧，都我可以反省下自己啦。而家同埋之前做過嘅嘢啦，咁睇下有啲咩可以地方改進。咁當我發現自己係真係 ready 嘅時候咧，真係可以領洗啦。BB 仔出世嘅時候，我心情真係好複雜，好興奮，好感動，喊咗出嚟，見到終於我哋嘅小生命喺我嘅身體度出咗嚟，我真係覺得好開心，好感謝天主，覺得自己好幸福。咁當然啦，湊小朋友第一次做人父母，心情真係都特別緊張。我好記得佢出咗世冇幾耐，醫生話佢有黃疸。咁於是醫生話：我哋要抽血驗下啦。咁，喺佢隻腳仔度係咁抽血，我真係心都痛埋，喊晒出嚟咁樣。咁我哋唯有就祈禱，叫天主保佑我哋，希望我 BB 可以健康。咁最後佢都冇事，健康快樂。咁所以我哋而家都好開心。當日領洗嘅心情如何？其實我仲歷歷在目嘅。領洗之後呢，我個心情又既平安，但係又好興奮，因為我感覺到我終於能夠成為天主教嘅大家庭，成為當中嘅一份子。咁尤其是喺領洗之後呢，就唱咗一首歌叫做《我是教友》。嗰隻歌呢會令到你燃燒你嘅心火啦，就想自己做好一個基督徒。咁個感覺真係好興奮，好似重生一樣咁啊！我哋最大嘅期望就係仔仔可以健康快樂咁成長，做一個善良嘅。我哋知道將來嘅路，佢嘅成長有好多未知嘅因素，好多唔知道嘅事情會發生，但都好深信天主有佢嘅安排。我哋會將一切交俾佢，然後做好我哋自己做父母嘅角色，咁就 OK 啦。我開始咧就更有意識，成日反省自己嘅行為啦。特別係同人哋相處嘅時候，我都會提醒自己咧要更有耐性、更有愛心。尤其是係我以前咧教導啦，我就好容易發脾氣，就比較暴躁啲啦。因為佢都到咗呢個會反叛嘅年齡啦。咁但係咧，當我領洗咗之後咧，我就會就用祈禱去面對啦。住咧就更加用呢個智慧嚟引導我啊，咁令到我更有耐性啦，更有愛心啦，咁去慢慢咁教導我個女女啦，咁從而咧我同我女女而家關係咧就更加良好啦。我都會多啲時間啦，去積極咁參與啦，社區啊，參加呢個堂區嘅活動，咁例如會幫助一啲弱勢社群啦，去服務社會啦，咁希望可以將天主嘅愛宣揚出去。你最中意邊個節日啊 Christmas， 點解啊？因為咧有好多禮物同埋係 Jesus 出世。